要唔呢嚿錢㗎啊？都係炸落。炸爐就麻煩啲，你麻咩粉你唔識啫。冇炸爐啊嘛，你唔識嘅氣炸落啫。冇炸爐。氣炸。我知啊，我知點一隻。唔使俾油啊咁。即係冇太熱氣啊。係啊，食到熱氣。你脆皮一定要用佢。唔係斤半，斤半。瘦嘅。唔瘦，呢啲邊會瘦啊？前夾位係減得更瘦嘅係咪先？快兜手就得。有瘦有肥啱啱呢啲正常㗎啦。200啦。幫我切細嚿啲喺廟嗰度嘅。得，冇問題。驚唔夠派啊？唔夠派啊？要切細嚿啲啊。夠唔夠細啊？我叫佢吩咐啊，切細嚿啲喎。幾瘦嘅，佢流啲。會肥瘦呢啲，再肥嗰啲要肥個頭啦，呢啲係最啱嘅誘惑啊！今日嗰個睇幾多錢？收你90啊！有冇一斤啊？冇㗎，每一斤就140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另外一個客啊，唔係另外一個人嘅。得有嘅啦，唔係每。但我哋俾咪呢嚿啲係有乜所謂啊？有少少擺落去喺嗰邊食咗咧。因為我大斧頭啊。得啦，冇所謂。你點去打斧頭啊？睇你個樣咁攞實都唔會㗎啦我數人數耐喎。入邊嗰個可能係餐。幾多幾包嘅好啦。冇咩問題啊！切咗嚿先，跌咗嚿，俾翻2嚿你食。跌咗嚿，嚇？你下一次打冇所謂，冇所謂，你知。冇所謂，你要鐘頭都用，冇所謂㗎。就俾你食咪啦，60蚊啦。你買俾女朋友先啊？咁咩啊？咁就拜山。因為仲可以上喺度過關上到去嘅話，方便啊嘛，隔離就係咯。得唔得？我唔知啊。汁打多一點汁。加重啲鹽啊！等下。好。我都唔認數㗎啦，傻嘅。咩雞啊？點樣搞俾佢食啊？個鐘數好難講，佢工程個爐得閒咪先燒咯。呢個豬底骨啊嘛，佢得閒先燒，得閒咪又燒幾排出嚟，得閒燒幾排咯。咁佢燒埋呢2排，佢唔燒㗎啦。
冇規定幾時出噶嘛，有時朝頭早10點零。葱油有唔食啊？葱油要唔要？做乜切撈啊？一隻啊？半隻啊，半隻咩？啲3個人食啊，你淨係食隻雞咁啊？一個人都食晒啊！你嗰隻雞好多肉咩？少食嘢多滋味啊嘛！咁啊係。我張餐食打鳩啊，大佬！你成日對住啲燒肉都唔識㗎，食㗎啦，係嘛？食日日都咁食，邊唔食？要屁股唔該你，腰個頭，要埋。腰個頭。得，明白。好，唔該你，好，唔該你。有冇人買飯啊？佢係禮貌上係要講聲㗎，係㗎嘛嚇。大家買得開心啲㗎嘛要，係嘛？少嚟幾位？嗱呢啊800嘅，75蚊燒雞，2條骨係嘛？